各位好，歡迎來到品頻道。我每日陪伴各位，人過70，要記住，人有三不送，送咗必遭殃。呢個唔係迷信。人到70歲，經歷咗風風雨雨，體會過人生嘅酸甜苦辣，好多道理都會慢慢喺歲月裏面領悟。到咗呢個年紀，睇透咗世間好多事情，年輕時唔相信嘅觀念，而家都變得越來越清晰。唔係因為年紀大咗先未信，而係時間令我哋明白當中嘅新意。人生就係一個由懵懂無知到慢慢開竅，最後參透好多道理嘅過程。年輕嗰陣，好多古訓同老人家嘅說話，我哋都唔以為然，覺得只係陳舊嘅說法。但隨住年紀增長，反而越來越相信。其中有一句古訓話：人有三不送，送咗必遭殃。至於究竟係邊三不送，我哋有配合時代發展去理解，同時嚴格遵守，先可以避免晚年生活陷入困境。第一，夫妻不送葬，極時極哀。人到70歲之後，基本上都有隨時面對死亡，身邊熟悉嘅人越來越少，曾經嘅老朋友、老相識，突然有一日電話打唔通，信息冇人覆之後，先知道原來已經離開咗呢個年紀。大部分人父母都已經離世，而到隨道又正面面對死亡嘅歲數。兄弟姊妹分散喺唔同城市，大家年紀都大，唔方便遠行，最多逢年過節通一次電話，簡單傾幾句已經算唔錯。唯一一直陪伴喺身邊嘅就係老伴。有人會話子女都會陪喺身邊，其實現實生活裏面大部分子女都未必可以陪伴左右，因為佢哋啱啱踏入中年，家庭壓力最大，又努力工作養家引口，大多數都喺外面打拼，就算住喺同一個城市，都未必可以經常照顧彼此。呢個就係現實。70歲之後，生離死別係無法避免嘅事實。無論夫妻感情幾好，總會有一個先離開。由20-30歲開始一齊生活嘅人，突然喺自己生命入面消失，任何人都好難一下子接受。不過生老病死本來就係人生常態，冇人可以改變，所以先有節哀順變呢。最說話，當老伴離開自己，就喺屋企好好同佢告別，唔好跟住去送葬，以免發生意外。逝者而已，活住嘅人仲有繼續生活，日子始終有向前行。離開咗嘅人唔會返嚟，活着嘅人仲有繼續過日子。如果一直沉浸喺悲傷之中，精神就會受到影響，最後連生活質素都會下降。有啲老人家因為一時接受唔到，甚至有殉情嘅念頭，呢種做法非常唔可取，亦會令子女痛苦。老人家盡快走出失去老伴嘅傷痛，只係尊重自然規律，亦都係幫到子女。只有老人家平安生活，積極面對家庭變化，子女返工先可以安心。至於拜祭老伴，都唔建議自己一個去，因為到咗墓地容易觸景傷情，加上路途可能比較遠，老人家未必受得住奔波，不如交俾子孫處理。第二，兄妹不送錢，自係親戚年輕嗰陣，一講起父地母，大家都咬牙切齒。呢對夫妻辛辛苦苦溝錢，結果自己冇享受到，反而俾娘家哥哥或者細佬享受。有句說話講得好，實際父母離世之後，兄弟姊妹就只係親戚。確實如此，好多兄弟姊妹喺父母未離世之前，就已經因為財產問題爭吵不停。當我哋處到70歲，兄妹之間嘅關係就好似普通親戚，可能成年都見唔到幾次面。即使有血緣關係，有啲兄弟姊妹仍然會趁機向你借錢或者有錢，
人老咗，人人生活都唔容易，生活越面，好多人年輕時冇為晚年做好準備，到老咗只能勉強度日。王阿姨年輕嗰陣，父母為咗10萬元彩禮，將佢嫁俾一個大佢10幾年嘅男人。結婚之後，每次娘家細佬遇到困難，母親就會喊住嚟嚟，佢有佢出錢出力幫手解決。喺父母眼中，佢就係娘家個有錢樹，細佬結婚買樓做生意，樣樣都有佢出錢。為咗體諒父母，佢一直默默忍受住娘家人不斷促處。不過到咗老年，父母已經離世，丈夫亦都早一步離開，除咗自己嘅仔女之外，細佬就成為佢喺世上唯一嘅親人。65歲嘅細佬因為同新抱鬧矛盾，被趕出屋企，無處可去，又返嚟家姐幫忙。王阿姨唔忍心見細佬流落街頭，就將自己一間舊屋收拾好，免費俾細佬住。咁樣一嚟，佢每個月就數咗2500元租金騷擾，點知反而惹來更多麻煩。細佬檢查出胃病，又入院治療，但唔孝順嘅侄仔完全唔理，仲話有王阿姨負責。最後王阿姨冇辦法，只好拎出自己嘅養老錢墊支醫藥費，因此仲同自己嘅仔女鬧翻。更加令人難受嘅係錢花咗，但細佬最後都救唔返，之後向侄仔追討欠款，對方又唔認數，最後筆錢只能白白損失。宋美無論細個感情幾好，長大之後都各自有家庭有仔女，制親前都有分寸，失極金錢更加有界線，只可以當親戚咁相處。第三，子孫不送房養老根基。有啲老人家本來想將間屋過戶俾子孫，換取晚年照顧，但事實證明屋俾咗人之後，再指望對方養老並唔容易。冇得到間屋嘅子孫，亦可能因此心生不滿，拒絕承擔照顧責任。王大爺70歲嗰年，唯一嘅兒子因病離世，為咗希望孫仔日後照顧自己終老，佢將自己間屋過戶俾孫仔。佢每個月有4000元退休金，只有身體冇大問題，生活本來都算寬裕。不過由於太早，將唯一嘅房產過戶俾孫仔，推到第3年，孫仔就將間屋賣咗。原本答應照顧王大爺始終忍實，但只維持咗3個月就唔再理佢。最後王大爺冇地方住，只可以自己租屋。後來年紀再大，生活不能自理，只好入住安老院。冇咗兒子，孫仔又唔照顧佢，晚年生活過得非常碌涼，令老人家無家可歸，真係遇到白眼狼。俗語話金窩銀窩都唔止自己嘅狗窩。70歲之後，無論間屋大定細，始終自己擁有會好啲。莫言講過，品性善良嘅人通常成熟得比較遲，而且往往係被現實逼到成長，後來雖然開竅咗，但依然保持善良同真誠，不斷咁樣同類，最後卻變成咗最孤獨嗰一個。70歲之後，無論我哋仲可以活幾多年，都唔好糊塗，都要有長遠打算，堅持樓同埋好好照顧自己，全部都好重要。人到咗老年，只有位處到苟延殘喘嗰一刻，真正可以依靠嘅，始終都係自己。自己手上嘅錢，自己手上嘅樓同埋健康嘅身體，有錢就算仔女唔孝順，都可以越住安老院，或者請鐘點工，又或者其他名仔名女之中，邊個願意好好照顧自己啲錢，就留俾邊個有樓，就唔使睇人面色，總有一個屬於自己住嘅地方，亦係自己最後最大嘅底牌同籌碼。人到咗老年，管住自己，把口數住自己嘅財產，保養好自己嘅身體，開開心心過一個唔錯嘅晚年，就係贏家願天下。老人家身體健康，老有所養。我見過活得最通透嘅人，大概就係我嗰位同事。
佢唔會刻意糟蹋自己，而唔會刻意追求長壽。我同佢一齊做咗10年同事，雖然我哋都係同齡人，但佢比我早4年結婚。佢哋兩公婆感情好深，可惜因為身體狀況，一直都冇屬於自己嘅小朋友。不過對於冇仔女呢，鄭思佢從來冇扮豬怨言，反而情意笑住講：冇仔女都有福，唔使換尿片，更加唔使為咗買樓拼命儲錢。佢性格好開朗，將好多愛都放喺兩公婆嘅愛人世界，平時情商情對，一齊煮飯，一齊散步，一齊出街食飯，一放假就視為旅行玩樂，真係令我好羨慕。不過到咗49歲嗰年，命運俾咗佢一次沉重打擊，佢最愛嘅太太因為癌症離世，當時太太病發，為咗全心全意照顧佢，佢喺48歲，本來事業好，有機會再上一層樓嘅時候，毅然辭去工作，全心全意陪住太太走過人生最後1年最艱難嘅日子。太太離世之後，人人都覺得是佢咁優秀，條件又好嘅男人一定會重新開始生活。但令人唔明白嘅係，由太太離世到而家都就快幾年，佢一直冇重返職場，亦從來冇打算在個辦共度餘生。我就住喺佢隔離一條街，佢屋企本身喺市中心，屬於幾好嘅屋苑，市值最少16000幾一平方。不過太太過身第2年，佢竟然以每平方13000蚊賣咗層樓，好快套現150幾萬。我當時好唔明白，意向過佢，但面對我嘅關心，佢只係輕描淡寫咁話唔使擔心。之後佢離開市區，反處房價比較平嘅老家縣城，買咗一間30萬嘅2手樓，間屋唔大，得60平方米，2房1廳。搬返老家縣城之後，佢開始過住隱居生活，不問世事，亦唔再中意社交。嗰陣時我一直覺得呢位同事可能受咗刺激，個人有啲糊塗。我同佢之後都係斷斷續續聯絡，冇傾過幾多。3年前因為一啲特別原因，再加上我的仔女出去工作，我選擇返老家縣城，同太太一齊過安逸生活，亦再次同佢重逢。隔咗幾年再見到佢，感覺佢已經變成咗呢座城市嘅隱城人，唔願意融入任何社交圈。我提議介紹朋友俾佢識佢，玩句話自己好享受獨處嘅寧靜。我想約佢去旅行，佢都話冇興趣。約過佢幾次出去飲酒，佢都話呢，喺屋企自己小作就夠，唔使出面飲。佢平時食得亦好簡單，早餐時饅頭麵包或者粥，午餐一倒一當胡渣，佢搞一湯麵包，佢早煮粉煮麵或者煮餃子。我曾經好奇問佢，生活咁單調，唔會覺得悶咩？佢總係笑住話，美亦有衰相伴，有花草有貓狗，排咗日子點會悶呢？我同佢講，人唔可以太孤獨，亦唔可以對自己太刻薄，該開心就開心，該玩就玩。我仲笑佢日日食得咁清淡，又活得咁孤獨，冇社交冇人陪，遲早會悶出病。仲問佢係咪唔想活到80-90歲？點知佢同我講，人嚟到呢個世界本來就冇乜固定規律同流程，只有自己覺得開心，自己覺得知足，一切就已經足夠。至於生死，只有唔刻意糟蹋自己，大多數人都可以活耐啲。但如果太刻意追求長壽，反而未必活得耐。知足常樂，樂觀面對一切，唔好太執着，壽命先至有機會活得長久。如果日日都淨係諗住點樣多活一二，人只會越活越攰，越活越冇意思，而未必活得耐。當時聽完佢咁講，以前我一直覺得佢受咗刺激，個人有啲傻。而家我先發現，原來真正活得通透嘅
係佢。我媽媽臨終之前堅持離婚，我爸爸好快再婚前日，許到我話將層樓俾你細佬，夕陽餘暉灑落喺小縣城嘅街道。黃昏時分，街上已經冇乜人，只有零零星星幾個途人匆匆行過。我同男朋友黃偉企喺街邊，啱啱由爸爸屋企出嚟，空氣中帶住一絲微涼嘅超意。我緊緊握住黃偉隻手，努力令自己平靜落嚟。你呢個不孝女，我係你老豆，你孝敬我係天經地義。你唔係俾錢就係俾樓，你敢唔答應我就告你等。所有人都知道你唔孝。爸爸嘅怒吼聲由唔遠處屋企門口傳嚟，就好似一把刀狠狠插入我心口。我回頭望咗一眼，爸爸依然企喺門口，滿臉怒火，伸手指住我，好似想用咁樣逼我出房。我深深吸咗一口氣，壓住心裏面翻湧嘅情緒，平靜咁回應：爸，我哋已經講清楚，層樓係我媽媽留俾我嘅，我唔會讓俾任何人。爸爸塊面更加難睇，嘴唇微微顫抖，好似仲想講啲乜。黃偉輕輕拍咗拍我隻手，低聲安慰我：唔使理佢，我哋走啦。我點咗點頭，緊握住黃偉，隻手轉身離開。夕陽慢慢消失喺地平線，街燈亦開始亮起。我提頭望住漸漸變硬嘅天空，心裏面有一種講唔出嘅失望，同時又有幾分釋然。媽媽，我喺心裏面默默咁講：你當初嘅選擇係啱嘅。我終於明白啦。我係1996年出世嗰陣時，我哋一家住喺呢個小縣城一個舊屋苑，爸爸媽媽都係普通工人，靠住唔算高嘅人工養我同屋企老人。細個嗰陣，我總覺得屋企成日充滿爭吵同埋唔滿。爺爺媽媽對我呢個孫女嘅態度，更加令我由細到大都有一種講唔出嘅疏離感。如果係個仔就好啦。我仲依稀記得有一次我喺爺爺屋企玩，無意中聽到爺爺同爸爸講呢句說話嗰陣時，我仲細，根本唔明白係乜意思，只係隱隱約約覺得自己口似有啲唔啱。爺爺點解咁講？我返到屋企問媽媽，媽媽摸咗摸我個頭，笑住話：傻女，唔使理佢哋，你係媽媽最好嘅寶貝。但隨住我慢慢長大，我開始明白，爺爺嫲嫲對我冷淡，正正就係因為我係女仔，而爸爸喺咁樣嘅環境長大，對我而從來冇表現出太多關心。無論我喺學校表現幾咁優秀，攞返幾多張獎狀，佢都只係淡淡咁應一聲，跟住轉身離開。喺我記憶裏面，爸爸一直都對我好冷淡。每次我拎住試卷，希望得到佢一句稱讚，佢都只係隨便望一眼，話一句考得幾好啦，之後就冇下文。每逢屋企親戚聚會，我都係嗰個被忽略嘅人，大人圍埋一齊傾偈，我就一個人坐喺角落，默默聽住佢哋講。人哋屋企啲仔女，就算我考上咗院裏面最好嘅初中，爸爸都冇表現出半點高興。有一次，我終於忍唔住走去媽媽，媽，點解爸爸從來唔讚我？我咁努力讀書考全班第一，佢都唔理我。媽媽面色有啲沉重，但依然溫柔咁抱住我。雨晴，女仔又堅強，唔好成日等人讚你。你又知道，媽媽一直都以你為榮。雖然媽媽嘅說話令我得到少少安慰，但心裏面嘅委屈始終冇辦法消散。我一直渴望得到爸爸嘅肯定，渴望佢可以多關心我一啲。但無論我點努力，爸爸嘅態度始終冇改變。媽媽病倒嗰年，我仲讀緊高中，佢被診斷患上癌症晚期嗰日，好似成個世界都崩塌咗。我仲記得醫生講完病情之後，我企喺醫院走廊，
整個人都陷入巨大恐慌。媽媽係我喺呢個屋企唯一嘅依靠，如果佢倒低，我應該點算？然而真正令我震驚過，唔單止係媽媽嘅病情，仲有佢之後作出嘅決定。他又同父親離婚。媽，你點解又離婚？我唔明白。母親病咗，父親本來應該係我哋最堅強嘅後盾，但佢偏偏揀咗喺呢個時候離開佢母親嗰兒，瞓喺病床上，面色蒼白，但依然好堅定。佢握住我隻手，輕聲同我講：雨晴，我唔想你再受委屈。你爸呢？呢連點對你，你心裏面應該比我更加清楚。我走咗之後，你一個人留喺屋企，一定會更加辛苦。我離婚係為咗你，亦都係為咗我自己。我冇辦法相信母親嘅決定，但佢嘅態度非常堅決。趙父趙母都知道咗呢件事，佢哋全部都企喺母親嗰邊支持佢嘅決定。母親同我講，離婚之後佢會將屋企其中一層樓留俾我，作為我將來嘅依靠。你一定要好好保護呢層樓，唔好俾任何人搶走。母親最後叮囑我，我雖然心裏面充滿不安，但都係點咗點頭。母親過身之後，父親好快就再婚，新婚妻子係佢喺工廠認識嘅一個女人，比佢細10幾歲。起初我心裏面好反感，但後來我慢慢都諗通咗，或者父親需要一個新家庭去填補母親留下嘅空缺。點知隨住細佬出事，屋企嘅氣氛發生咗翻天覆地嘅變化。父親對細佬百般疼愛，好似佢先係呢個屋企唯一個仔女，而我早就已經被邊緣化。每次我返屋企，父親都只係隨便同我打個招呼，就直接腳去照顧細佬。甚至有一次，我聽到父親同繼母講，我哋又幫個仔儲錢，將來買樓娶老婆。嗰一刻，我先真正明白，母親當初離婚嘅決定有幾正確。如果佢冇離婚，我嘅將來恐怕會更加艱難。細佬出事之後，父親開始成日講我攞錢，最初話係自己睇病有用，但後來我發現啲錢根本冇用。喺正途上，佢成日教我多啲幫細佬，雨晴細佬仲細，你係家姐，將來有多啲照顧佢。我心裏面一陣憤怒，忍唔住反駁，爸，我已經幫得夠多，細佬嘅事你哋自己操心，我都有自己嘅生活。父親塊面即刻慘勢冷冷咁講，你係家姐，佢係你親細佬，你幫佢唔係應該咩？佢係我哋老李家唯一嘅香火，你都承你唔應該出多啲力咩？隨住時間過去，我同父親嘅關係越嚟越僵，佢好多次向我提出無理要求，我全部都拒絕。終於當佢知道我同黃偉打算結婚嘅時候，事情徹底爆發。你有結婚，咁你媽留俾你嗰層樓就讓俾你細佬啦，邊有帶住娘家層樓嫁人嘅道理？到時俾個男人算計，層樓唔就變咗人哋嘅父親嘅語氣，理所當然，好似嗰層樓本來就係佢嘅。我聽到呢句說話，心裏面嘅怒火即刻消止，忍唔住大聲鬧返去，爸，嗰層樓係我媽留俾我嘅，你憑乜嘢教我俾細佬？父親冷笑一聲，你媽已經死咗，而家由我話事。當初如果唔係睇喺佢就快死嘅份上，我會答應佢咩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又唔係每個月俾我3000元養樓，又唔係就將層樓讓出嚟。聽到呢個無理要求，我成個人都嬲到發抖。母親臨終之前嘅叮囑再次浮現喺我腦海月面，保護好呢層樓，唔好被任何人搶走。面對父親嘅威脅，我冇退縮，爸，我冷靜咁望住佢，我唔會俾你層樓，亦都唔會每個月俾你3000元。你想鬧就出鬧我，有我自己嘅生活，唔可能成為細佬嘅搖錢樹。至於孝道，我會盡每個月最多俾你1000元贍養費。
父親塊面即刻鐵青，自助我擼好。你呢個不孝女，我就知你係擺野狼。我教你，我有俾所有人知道你呢個不孝女。我冷笑一聲，拖住王偉，隻手轉身離開。身後父親嘅叫罵聲仲未停，但我已經唔再在意。王偉攬住我膊頭，輕聲同我講：唔好難過，法律上你冇任何義務俾佢錢，亦都冇人可以搶走你媽留俾你個層樓。我點咗點頭，心裏面慢慢平靜落嚟。以前我唔明白，但而家我終於知道母親係為咗保護我，等我唔使受到呢個家族重男輕女思想嘅傷害。媽，多謝你。我喺心裏面默默咁講，我知道將來嘅路仲有好多挑戰，但今次我唔會再讓步，我會守住本來屬於我嘅一切，保護好母親留俾我嘅層樓，亦都保護好我自己。無論父親再點威脅我，我都唔會再退縮。我同王偉已經開始籌備婚禮，未來嘅生活充滿未知，但我心裏面已經有咗新嘅力量。母親嘅先見之明令我明白點樣保護自己。我亦都決心活出自己嘅價值，再唔會俾過去嘅家庭關係束縛。將來我要為自己同真正愛我嘅人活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感謝各位收睇，希望今日分享嘅內容對各位有所啟發。仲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本頻道，咁我哋就可以美意陪伴各位一齊成長，一齊幸福，一齊慢慢變老。我哋下次再見。